外檔上咧就幸運銀幣啦，咁啊中檔寶來高劇要等位嘅，然之後上緊嚟嘅晉天宮啊，大外檔上緊嚟就君王之王啊，哇！橡木城打落去反應麻麻嘅啫喎，最後200米嘅時候啊，前邊咧就好脆鬥嘅咧寶來高劇，咦有啲機會冧莊喎，出邊上嚟就君王之王嘅，咁啊前寶來高劇啦鬥出邊嘅君王之王，中間上嚟潛心利個終點第一名冧莊啊寶來。好啦，我哋睇翻重播啊，嗱寶來高劇就贏嘅。君王之王追得唔錯啊！個第二係都篤定嘅第二噶啦，第三就幾多碼噶嚇。入邊黑衫好脆，其實中間仲有隻嗰隻優學湖啊，潛心鍛鍊係啦，優學湖早段尾二嘅，應該佢都係有機會佢第三添啊，有機會佢第三添啊，好脆反而應該冇份啦。幸運銀幣其實都係咁上下位，寶來高劇真係2000打上咁唔得啊！53，哇！個第三好近啊！好近啊！好啦，優學湖啊，可能係嗱，好啦，咁啊第三名要影相噶，睇下究竟係潛心鍛鍊。300零米啦，黃金風速仲有1個馬威優勢啊！見到中間位置皮具大師上咗少少嘅，外邊永勝金區上緊嚟，出邊有金德義，大外檔係香港精神，入邊叫位上仲係喜悅一生，最後100米到啦，黃金風速之嚟半個身位，中間喜悅一生越逼越近，外邊永勝金區，大外檔仲係香港精神，接近終點第一名，外邊冚上嚟，永勝金區力壓埋邊，喜悅一生。咁啊，至於第3名嘅馬呢，埋邊放頭嗰隻呢個呢就係黃金風速同埋大外檔，由包尾追上嚟，香港精神需要影相啊！結果先拔頭籌，係咪呢隻永勝金區終點前力壓喜悅一生呢？第3應該埋邊高盤㗎，嗰隻黃金風速由包尾追好多㗎，香港精神似乎係跑第4啊！好啦，丁冠豪今日大軍壓境啊，頭場啊先贏隻永勝金區先，臨尾落飛落到浪足埋邊佔先嘅藍眼就進優自在率先上嚟，中檔有帝豪歡聲，外邊常常感恩，出邊仲有文明福星，大外檔旋風飛揚啊！最後200米咁啊透出嘅馬帝豪歡聲啊，外邊冚上嚟有呢隻就文明福星啊，攝入邊追係富裕君子，內欄嗰邊仲有進優自在，最後50米到帝豪歡聲佔先，文明福星逐步逼近，要影相啊！第1名噏上噏落啊，第3名呢，佢係富裕君子，咁啊埋邊第4係進優自在啊！咁啊帝豪歡聲已經係透出咗噶啦，但係呢隻文明福星逐步上嚟，終點嗰步埋邊帝豪歡聲，出邊係文明福星，咁啊第3名富裕君子，第4名係進優自在。好接近喎，到底係帝豪歡聲連捷啊，定係出邊落班贏呢？睇嚟尤大榮唔同5班都有機會連捷喎。係喎，田草嚇，咁第3啊，富裕啊，揈出去外邊嘅馬，而勁力威利非凡，最出嗰隻係一定超嚟嘅。最後300零米啦，前面銀河勇士仲有少少優勢，加冠王呢，依家先叫到出嚟啊！咁啊，再見到外邊追深藍衫有呢隻就一定超，中間勇闖高峰，外邊嘅威利非凡啊！最後100零米，加冠王依然係佔先嘅，外邊追上嚟有一定超，中間勇闖高峰，入邊銀河勇士贏馬嗰筆係加冠王啊！跑第2名嘅馬。一定超外邊追上嚟啊！第3有呢隻就勇闖高峰，第4名呢，咁啊勝多多白衫追上嚟，過唔過到入邊嗰隻銀河勇士呢？個第4名啊！咁啊結果今場賽事呢隻加冠王咁啊轉啲配備啦，咁啊結果都少少掟甩咗贏噶啦，跑第2名一定超，第3啊勇闖高峰，第4名嘅馬呢，勝多多追咗上嚟，係咪過咗埋邊嗰隻銀河勇士呢？恭喜晒田泰安勇士啦，等入邊有東方飛影啊，中檔位置追有醉風雲，外邊呢仲有爆出美麗，後啲先嗰平海之星嗰啲馬，最後200米開心5月仲有1個馬位優勢，精算特殊第2位，外邊有江南勇士追緊，攝入邊上東方飛影夠唔夠位呢？最後100米到開心5月仲有優勢啊，外邊江南勇士上緊嚟，兩隻馬中間仲有東方飛影接近終點，開心5月埋邊到唔到？外邊上嚟有江南勇士，中間夾住呢。係東方飛影，睇嚟開心5月應該到啦。外邊追上嚟，江南勇士都逐步蠶食噶。埋邊東方飛影今次呢就唔放縮住嚟跑，咁啊但係攞位唔夠如意啊。第4名噶嘛係精算特殊啊。好啦，恭喜晒啦，田泰安應該係開心5月頂到尾啊。江南勇士啊同入邊嗰隻東方飛影好近嘅，江南勇士到先啦。第4呢，落飛啊，飛格嘅精算特殊啊。
快區啊，外邊追㗎嘛，有閃光燈、考眼光同埋新力超星啊。最後300米到啦，海南寶仲有優勢㗎，咁啊見到中間位置天星咁啊一路追緊佢啦，後多層啊嘛，金運來啦，入邊仲有幸運旅程啦，出邊呢仲有閃光燈，大外檔係考眼光嚟㗎。最後100米到，海南寶依然有半個馬有優勢啊，天星片嚟片去響呢個第2位追緊佢，接近終點海南寶咁啊好有機會一放到底啦，跑第2名係天星啊。第3名幸運旅程，第4名係考眼光啊！結果今場賽事咁啊呢隻海南寶用翻一個放頭嘅戰略，咁啊以前佢都試過㗎啦。結果今場賽事一放到底，天星呢片嚟片去啊，跑翻個第2，幸運旅程第3，考眼光跑第4。好啦，尤達榮得勢不饒人啊，贏完一隻又一隻啊，3 win 啊，就頂住隻天星啊！臨尾落飛落得好勁啊！第3名呢，幸運旅程擺前面走1檔。第4考眼光，外邊追嘅馬係時時歡聲啊，後啲先有觀眾之力嗰啲馬，最後300零米啦，前面營造組裝咁咪佔先少少噶啦，咁啊見到埋邊呢就手到齊來啊，中間老班精神追啦，出邊大白鼻梁有增強啊，後多層啊嘛，仲有健康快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透出嘅嘛，外邊增強大步殺上嚟啦，中間有老班精神啊，出邊依家最後健康快車接近終點，增強贏出呢場賽事跑第2名啊嘛，相當接近啊，外邊位置。健康快車上咗嚟，藍晚就有呢隻呢就老班精神影相爭第2，第4名係營造組裝啊。結果今場賽事呢隻增強咁啊，上次休後復出啦，跑咗一場，咁啊今次係第2次跑呢，就已經贏馬啦。第2名呢，外邊追健康快車係細隻啲嘅，入邊臨尾有啲力弱，老班精神有得影噶。第4名係埋邊嗰隻營造組裝。好啦，夜馬就增強啊！咁2、3名啊，後邊3隻中華盛景走入邊有龍串鳳大外檔，仲有隻飛雪神區啊！最後300米到啦，遨遊冇事，咁啊仲係順放嘅，仲有享受啊！咁啊接嚟咗半個身位，中間有常拼常勇啊，出邊追喜蓮勇金大外檔啊，飛雪神區啊！最後100零米啦，遨遊冇事拋離咗一個身位，喜蓮勇金響第2位，由龍串鳳中間揾到位，出邊飛雪神區接近終點，遨遊冇事一放到底啊！跑第2名嘅嘛，喜蓮勇敢，由龍串鳳由包尾追上嚟跑翻個第3，飛雪神區跑第4啊！結果今場賽事都好順利做啱第一步，就係放頭先。第2樣步速唔快，遨遊冇事，結果一放到底，喜蓮勇敢第2，由龍串鳳追翻個第3，飛雪神區第4喎。都放得好慢啊！結果就大熱呢，輕鬆贏馬，遨遊冇事。第2係喜蓮勇敢，第3呢穩位都仲有隻金風萬里㗎。好啦，最後300零米啦，前面一對鬥緊，時尚歡欣就壓住咗埋邊嘉應巨星啊，中間長龍區呢冇咗上嚟咯，精算激流亦都中外檔衝啊，外邊追上嚟，分別有呢隻呢就勁進區啦，大外檔係紅衣醒目嚟㗎。最後100零米啦，透出嘅嘛，外邊紅衣醒目一陣風已經上咗嚟啦，中間位置有精算激流，入邊準輝煌啊，入邊再紫荊拼搏，夜馬嗰匹係紅衣醒目啊。第2名呢就非常接近啦，睇翻外邊冚上嚟，紅衣醒目縮到喺大約2踏尾5、6度啦，轉彎揈大外檔衝，第2名就近啦，準輝煌啦，入邊紫荊拼搏啦，中間長龍區外邊仲有精算激流，亦都需要影相。好啦，去到末段啊，風雲色變啊，紅衣醒目，田泰安一係唔贏馬，一係3 win 啊，暫時。第2名啊，準輝煌啦，第3啊入邊啊紫荊拼搏，第4要影相啊，精算本領輝煌偷入邊上嘅馬呢，仲見到有定數啊，外邊追啦就係健怡快，最出仲有2隻啊，首飾天空大外檔係龍城精將，最後200外邊冚上嚟，首飾天空嘅勢頭相當勁啊，埋邊飛輪步都仲有啲喎，出邊位置仲有龍城精將啊，中檔呢就久久為尊嗰啲馬，最後100零米首飾天空如入無人之境咁，外邊呢好似行過咁贏啊。第2名嘅馬呢，有呢隻龍城精將，第3久久為尊，第4名係飛輪步啊。結果嚟到尾場賽事，咁啊第9號孖寶嘅咯喎，贏2隻啊，蔡約翰首飾天空挑戰1006米，一樣收韁贏馬，龍城精將第2，久久為尊第3，飛輪步跑第4。恭喜晒啦！個步速啊偏快呢，對呢隻首飾天空都係有幫助嘅。後上贏馬第2啊，龍城精將第3啊，久久為尊第4啊，放頭啊，飛輪步。開邊就